我身後呢一間烏來白冰糖葫蘆，佢係一間排隊名店。我已經連續好幾年想食佢哋嘅士多啤梨冰糖葫蘆都食唔到。睇下今次我提早咗嚟，佢哋仲準備緊未開鋪，睇下食唔食到先。我聽過有台灣人嘅一個都市傳說，就係問可唔可以入去幫你哋一齊整，等我快啲有得食。所以我頭先都入咗去問咗呢個哥哥，哥哥話唔使幫手啦，一陣間嚟排隊就得㗎啦。啲冰糖葫蘆出爐啦，老闆娘即刻喺度剝㗎。你哋買到啦，士多啤梨冰糖葫蘆，俾大家睇下我身後呢個係平日晏晝2點半，有幾多人排隊咧？係已經打緊蛇餅噶啦，幫大家試食下個冰糖葫蘆先，係有5粒咁多嘅，個士多啤梨又甜又多汁，嗰啲糖咧啱啱好包晒佢成粒，所以咧呢個係好好味嘅士多啤梨冰糖葫蘆，只係40蚊台幣咋。